上唔上到？上唔上到啊？你左落腳先難啊，落慢慢落啊。你左腳可能有個紅，你下邊有個紅色啊。係慢慢落，慢慢落，小心啲係啦。左腳落紅色啦，如果落嘅話。係啦，慢慢嚟啊嘛。左腳落啊，左腳應該落到啊。咪隻手放翻落少少先，加左手翻低。紅色，左手。係啦係啦，咁你就左手做啦紅色。 OK。左手。好，慢慢慢慢慢慢係左腳落紅色。右腳落綠色。好，得唔得？有隻手擺低少少先，隻手擺低少少，係啦，隻手擺係啦，係啦。跟住隻 M 呢個你落唔到。你隻手揸住藍色先啦，唔得。低得就落到咯。我又想玩。應該係呢。慢慢嚟。擺落嚟呢度。係啦，慢慢咯，慢慢。就到啦。好。哦，成功！你慢慢啊！你影相喎，係其他人行後啲，行後啲，仲上唔上到啊？仲上唔上到啊？上埋去啊嘛！我哋睇咯。得㗎，上到㗎，嗰場人都得啊！睇下幾勇猛。左邊點解你過唔出去啊？轉過去啊，嗰場。頭先過咗好勁。係啊。哇！去嗰邊睇。望下我啊！攞落嚟啊！哇，好勁啊！我想試過。好嘅，再上啦！有螞蟻鬥㗎。你嗰條好犀利啊！嗰場。好啊！我哋一陣間玩計時啊！好好危險啊！你啊？我挑戰個場啊！喂，其他人行開好嗎？我講咗。你有冇俾蚊啊？喂，唔好嘈啦！踩上邊啊，係啊。呢條街為準啊！我要衝上去都好驚。轉身。唔驚，呢度開始。下一個係邊個？又係你啊？好啦。有冇人想試？你未到你啊，過嚟啊！咦？試咗未？做咩啊？你想？有到。要去邊啊？去打你。突然間啊！我主題踢冷氣，除咗防止有蚊。但係房冇蚊。馬騮嚟啊！三玩。嚇？邊嚿紅色嗰嚿啊，最邊啊？最邊嗰嚿同埋。哇，進步都好快喎！鄭松興已經搞掂啦。鄭松興到啦。係啊，搞掂咗啊！男仔嘅特性嚟㗎嘛。再嚟。蘇妹爬埋咗。有個挑戰。今次可以。我爬先㗎啦。我算咯，唔爬。唔好咁心急跳落嚟啊！落多一兩級先啊！慢啲。喂，冇我你自己走上嚟，企後啲。最高啦！好。成功！好，踩高，踩高。有影到我。好啊，你喺呢個位影啦，再爬一爬呢個位啊。係啦，慢慢，慢慢。啊，我影到你，不過唔好高啊，多今次。慢慢踩住。咁勁！係啊，佢哋上埋去轉埋身添啊！嗱，而家學緊轉身。專心啲嚇。畫咗添。可以交叉腳。因為香港公園。我望下我啊，嚟定一。好，黃地一，隻手擺低啲。呢度，耶，好，影到。祝你好運，好糖。後面有人啦。 OK。揸住，係。邊個嚟？
啦，影咗啦。過翻去，喺對面落拍吧。過翻去。要喺對面。邊個？邊個講事？陣間先。有你。有啲人未試過㗎嘛？有邊個未試過？有邊個未試過？唔好走埋去，鄭順禮行翻去後邊。有邊個未試過？好，你上。鄭子康試過啦。呢度睇。有冇影我啊？多謝。好，你先。有㗎呢度。咁快呢啲好容易揞到咧，受傷。睇到啦！啊咁快嘅玩！鄭君助，唔知邊個㗎？我都喺度先。鄭君助。人哋啦。呢度寫咗你。彩虹香港。周樂天。周樂天。我未試過啊你。周樂天。邊個叫你擺喺嗰度啊？我哋啲嘢全部係擺喺邊啊？見唔見到？成功咗，轉身。有人擺嘢喺度咩？哇！嚇？蝸牛啊！有冇人擺？你自己講。咯，呢度係隻蝸牛。嗯。咁細隻。不過似嗰個易爬啲啊，到你。都你唔影佢？你玩咗未？你未人俾佢先。你上。講，唔得講。睇痛。隻手揸上邊，係，跟住隻腳上去，係。哇！細佬搞掂喎。我要追上我超級驚啊！揸住啊，揸住啊！你唔好影到㗎啦，隻手揸實。我影到啦。上嗰個超驚啊！揸實嗰嚿嘢啊，唔係揸實自己隻手啊。好啦，影到啦我。OK 啦。好，落翻嚟啦，慢慢揸實嗰啲嘢，揸實嗰啲一嚿嚿嗰啲。有龍嘅。隻手揸翻低一格，係。慢慢。一個彩虹色呢度。到你。再一右右腳落一嚿。邊個過嚟睇蝸牛啊？落一格。或者左腳鄭同希有隻蝸牛啊，有隻蝸牛喺度。或者用左腳踩啦。慢慢啊，鄭子康。